跟住落嚟嘅時間咧，我哋又想同 Ramon 講翻我哋音樂會嘅元素啦，又要講下音樂啦。上次見面嘅時候其實都有講過㗎啦，就係呢首歌咧出到就係黑膠嘅。不如同大家講多少少關於今次呢一個封面啦，即係碟嗰個封面嘅時候，你去構思啊，去創作嘅時候，點解會咁樣做咧？係首先個黑膠碟咧就唔係呢一首歌，但係其實另一首嘅係啦，係第一首相信相係冇錯冇錯。咁首先我要好多謝公司去即係參與呢一個香港唱片日呢個活動啦，咁去即係俾機會我哋幾位歌手咧就去出翻我哋全部第一首單曲嘅黑膠碟版本啦，咁然之後即係因為呢一個活動非常之有意義，咁係支持翻唱片或者實質嘅唱片。咁至於封面嗰度咧，就因為我呢首相信相信咧都出咗年幾啦，咁我知道我啲同學咧都對住嗰個之前嘅封面設計咧對住咗成年。咁我諗住，咁既然今次有一個咁特別嘅活動啦，咁出一個特別版對我嚟講係特別版啊，咁不如就即係換一個封面啦。咁我就係啦，換咗幅相，咁然之後即係但係又 keep 翻個 style 啦，咁就即係帶一個新嘅感覺俾大家。講到帶一個新嘅感覺俾大家咧，大家都知道啦，近呢2-3個星期其實用 AI 嚟到做唔同嘅創作咧，都變成咗好似一種新嘅感覺嘅傳源。今日咧，我哋做咗一份特別嘅嘢，我都唔知話係送俾你哋，係送俾佢哋。我哋請同事攞咗上嚟台上面俾大家睇下先。雖然而家咁熱衷玩 AI 啦，大家好中意就自己 input 啲相落去，跟住咧就同佢講我要做某種嘅風格喎，跟住又請 AI 咧去幫你 generate 出嚟。咁唔知道其實 AI generate 出嚟嘅 Ramon 係點樣嘅咧？咁樣係啦，咁咧首先頭先我哋講過嘅黑膠咧就喺我手上邊呢一度啦，係咪已經擁有？OK， 咁因為 Ramon 就話，因為上一個封面係有年幾嘅時間啊嘛，咁大家都睇耐咗，咁所以佢就整一個新嘢俾大家啦。我想順帶一提咧，我淨係設計咗個封面啫，個面咧咁底同埋入邊咧，我就冇份參與嘅，因為我當時唔知道原來我都可以參與。咁我希望如果再有機會即係出一隻唱片，我就會參與晒成個程序。前後左右都可以參與啊，係咪？好，咁既然係咁樣啦，咁到時又可以自己落手落腳啦，亦都可以選擇咧就係借助 AI 呢一個工具嚟到去幫手。咁其實如果我哋將 Ramon 放喺 AI 裏面，加入咗日本漫畫嘅風格出嚟，到底會係點樣嘅咧？首先咧，我就想俾大家睇下你而家左手面嗰張先，係啦，嗰張就係你自己嘅相嚟嘅。OK， 係啦，咁你轉咗佢出嚟俾大家望下先。嗱，呢個咧就係個底，係咪靚仔先？你夠相嚟喎。好啦，咁呢張相進入咗 AI， 透過佢啲演繹之後會變成點樣咧？你自己看啦，好嘛？好，我哋一齊睇下。哇！所以嗱，呢個就係相信嘅第2個封面，呢個就係相信嘅第3個封面可能。講笑，不如趁呢個時候影張相先，我哋請 Ramon 企喺中間咧，望一望攝影師。嗱，大家都知道啦，其實我哋借助唔同嘅 AI 工具啦，其實加入咗指令都可以出到一啲唔同嘅效果嘅。咁而家喺台上面睇到嘅咧係我哋其中一個做出嚟嘅效果啦。咁Ramon 將佢展示咗俾大家睇啦。我問下觀眾嘅反應先，你哋覺得點啊？中唔中意？我都中意喎。係啊，你自己覺得咧？我覺得好樣又唔係話好似，但係即係成個 feel 似咯。係。你覺得最似嘅係邊一個地方咧？個笑容。我覺得笑容係咯，我都覺得佢笑容係最似喎。你覺唔覺？我成日俾人話我4萬咁口啦。咁呢個的而且確係嘅。咁因為喺 AI 嘅平台上面咧，頭先都有講到啦，每一個 command 咧都會令佢產生到一啲唔同嘅效果出嚟。所以咧，我哋因為應該係同事自己玩到好開心，就玩多幾張添喎。我哋不如係咪拎埋出嚟俾大家睇好嘛？我哋即刻望下。我想講，我而家見到呢個畫面，我覺得好開心。係啦，好 show 下俾大家睇先，我哋放喺下面係咪？放喺呢度。蠟筆小新，係喎，呢個唔知乜嘢。好啦，嗱，咁而家台上面咧，我真係覺得你哋要影低呢張相，呢張相實在太正，有好多個 Ramon 喺度嘅，咁跟住你自己攞埋你自己呢個啊，係啊。
好有趣啊！我覺得呢個畫面，我俾記者朋友影下相先。咁啊，點解我哋要做咁多出嚟咧？就係因為呢個同我哋以下嘅遊戲有關嘅。跟住落嚟嘅部分，我哋會邀請兩位 fans 上台，就進行一個 battle。因為雖然話 AI 可以幫助我哋做好多創作啦，但係做創作呢件咁開心嘅事情，冇理由交晒俾個 AI 噶嘛，自己落手做可能又會有不一樣嘅感覺。所以以下落嚟嘅時間咧，我哋呢幾張由 AI generate 出嚟嘅 Ramon 只係參考，兩位 fans 請上台。Hello。咁你哋咧就可以喺我哋做咗嘅呢幾張嘅你當係一種參考作啦，嚟到去揾一啲嘅靈感，讓你哋覺得，咦，可以放喺你哋幫 Ramon 畫嘅一張畫上面嘅。咁我而家先請一位過嚟我呢邊先，係啦，一人一邊，一人一邊。好 ，Ramon 問下先，我哋用 AI 之前咧，我哋會落 command 度會有要求啦。係。咁你對佢哋兩個有冇要求？有冇邊啲位一定要出現喺呢張相裏面畫嘅時候？咁首先即係有啲我都被 sorry 走音有啲我都被即係認證咗係我嘅signature嘅嘢啦，例如我個眼鏡啦，同埋我嘅笑容咯。咁呢兩樣嘢都我諗一定有。OK 嗱，點解我要問呢個問題咧？因為一陣間我要請 Ramon 喺兩張裏面咧，好似用 AI 咁啊，揀一張㗎。咁而贏咗嗰個咧係會特別有禮物㗎嚇，咁所以大家就努力咯喎。以下落嚟2-3分鐘嘅時間，我哋請兩位開始。好，咁啊嗱，你哋隨便參考啊嚇，唔一定要跟足嘅，放心。好，咁跟住咧，其實我想講，你哋又唔使淨係一路望住下面嘅，呢度我有個真嘅 Ramon 喺度，你望下佢都得嘅，係啦。嗱，即係如果你望住 January 嗰幾張咧，嗰啲叫做咩臨摹嘅作品啊嘛，係咪先？如果你望住我台上面真嘅 Ramon 咧，我有冇多兩支筆啊？我哋換支筆上嚟，係啦。咁你睇下佢有冇一啲係今日嘅 Ramon，例如個髮型啊等等，你都可以作為一個參考。我覺得幾好。首先我發現我呢邊呢位其實佢係幾仔細嘅，係畫嘅時候好謹慎。冇錯冇錯。咁但係大家都知道啦，咁啊 Ramon 自己畫畫都好好啊嚇，咁所以咧我又俾定支筆你。如果你覺得喺邊啲位置咧，你想幫佢哋添一兩筆咧，絕對冇問題嘅。好，咁啊，而家兩邊喺我呢邊啦，就主要都係 focus 緊咧，係喺個髮型嗰個部分嘅繼續係啦。咁另一面咧，開始見到嗰個眼鏡啦。呢一個面型係好蠟筆小新嘅經典嚟㗎。嗱，雖然我眼細，但係都唔使冇咗對眼鏡。O.K. 未畫嘅你，又係你自己個眼鏡緊要佢畫咗眼鏡先畫眼㗎，係啦。O.K. 定係其實 Ramon，如果我哋真係平時畫畫嘅時候咧，如果我哋真係當用一個次序嘅話咧，係咪畫咗眼再畫眼鏡定係點樣？其實有冇一個咁樣嘅技巧㗎？我又唔可以話係一定咁做，但我自己畫印象嘅時候，我係中意畫咗對眼先嘅，中意畫咗人嘅眼先。有冇原因㗎？譬如係咪因為畫咗眼嘅話咧，會跟住其他嘅五官嘅比例會容易啲啦？定係因為你自己覺得眼睛係好代表一個人咧？兩樣都係。咁同埋亦都因為眼係喺塊面中間啦，咁所以我覺得畫咗眼先咧就可以好容易即係猜到即係周圍嘅位置咯。明白。我知道兩位都好想力尊完美嘅，但我時間方面咧，只係得翻大約30秒左右啦嚇，咁所以咧就要加油啦！好，佢上面呢個勁仔細，一聽到我話剩翻30秒嘅時候咧，後面突然之間變咗另一個風格。其實係唔緊要嘅喎，你平時 AI gen 出嚟嗰啲都係咁嘅啦，係咪？上半邊面同下半邊面可能係完全唔同噶嘛。係啦。如果你哋想可以特別畫手指嘅，因為即係 AI 而家面對其中一個最大嘅難度就係手指係啦。但係我哋主要都係印象嘅部分 portrait 啦，我哋今日。好啦，我哋最後15秒鐘啦，大家要快啲完成埋佢啦。好 ，Ramon 使唔使幫下手啊？而家呢邊俾我吹到好似有啲緊張咁樣，你睇佢手都震埋，一聽到我倒數，都差唔多係咪？係啊。好，咁我就5秒倒數㗎啦喎。4、3，放翻埋眼鏡。2。另一邊嗰個嘴想點咧？其實係啦，講笑，講下邊度嘅笑咧。桃花嘅係，好，係咪完成？耶！
嗱，完成嘅話咧，我就請兩位咧，你先兜過嚟我後面呢度企喺側邊，咁啊另外fans都兜過嚟我後面呢度企喺側邊先，我哋俾記者朋友影個相先，好嘛？係啦，因為趁而家嗰個雨勢停咗啊，我哋把握機會快啲影晒啲相先。好，咁啊台上面咧，我哋畫咗兩幅嘅作品喺度啦，咁啊 Ramon 就話：其實兩位都畫得相當唔錯喎，佢覺得自己又冇乜需要再喺上面啊添多一筆。咁既然係咁啦，都要請你講下你又中意邊一張嘅。你講之前，兩位 friend 所以咧 present 一下自己嘅 idea 先，講下你嘅呢一幅係啦。主要咧就喺度講心心嘴啊，喺度笑到心心嘴嘅成日都真係係啊，同埋佢成日出席活動咧帶我哋呢個豪花頸鏈嘅，嗰條豪花頸鏈係啦，就兩樣啦。好，主要係呢兩個特徵嘅。咁啊，另一面啦，我哋又介紹一下你嘅作品先。OK， 咁啊，主要真係眼睛同埋笑容嘅部分啦。Ramon 係你嘅時間啦，如何評價？如何選擇？我覺得啲神水都其實主要喺晒度。咁啊，但係我會揀呢一個啦，因為咁我諗我真係個嘴真係幾深深下嘅。而佢嗰個係真係畫咗個心勢喺度嘅，呢個就係佢特色嘅地方啦。好，既然係咁樣，我哋恭喜台上嘅 fans 啦。其實兩位我哋都有份禮物送俾你嘅，喺度我哋先將呢一張嘅 poster 帶到台上面，麻煩 Ramon 即場喺上面簽個名先。好，咁啊簽完之後咧，我哋就直接送埋俾兩位嘅 fans 啦。哇！你知唔知台上面講緊咩啊？台上面話喂寫埋個名啊，咁樣啊，幾開心啊！好，跟住繼續啦，咁啊體豪幫手，我哋簽埋另一張啊。好，跟住我問下我哋攝影師意見先，我哋攞住 poster 呢個企出嚟啊，定係原位影好啊？原位啊，好，冇問題，唔該晒。好 ，Ramon 可以筆都加埋俾我先。OK，咁跟住咧，我哋影多張相好嘛？好，希望你哋都中意呢份禮物啊！咁我哋轉頭，我哋影個呢個先。好，我哋俾大會影埋先啦，大家望前面中間。跟住一齊望望另一面嘅右手面啊！冇錯。Thank you。好，跟住落嚟就係我哋嘅特別禮物啦！贏家過嚟我呢邊 ，Ramon 過嚟我呢邊，影張即影即有。好。好啦，咁啊嗰邊咧我就請同事幫手影呢張相，連埋幅畫。哦，好啊，好啊，好啊。咁啊過嚟呢度咧，如果係咁樣連埋幅畫嘅話，好。企埋一邊好，因為即影即有嗰張相紙唔係好大，係啦咁樣。好，咁啊，贏家就可以獲得呢一張即影即有作為獎品啦嚇。咁啊，另外一位 fans 咧都可以獲得呢張即影即有就作為紀念品嘅，係啦，恭喜你啊！好 ，Ramon 我呢邊唔該晒。哦，sorry，少少，入鏡啲，我自己唔想影。OK， 好，麻煩晒。好 ，Ramon 我呢邊，thank you，我呢邊。好，跟住我呢邊望咗大會影一張先啦，可以。跟住我哋即影即有啦，都幫手影一張嘅，唔該晒。All right， 好 ，thank you， 多謝晒，希望你哋中意呢啲禮物，多謝晒 ，thank you， 多謝你 ，thank you。好啦。Ramon 你應該拎唔晒咁多翻去㗎啦，我好想要一張，我真係覺得好得意，同埋我要你自己嗰張真樣相頭先嗰張。OK， 好啦，咁啊跟住落嚟嘅時間，同大家玩完遊戲，咁有禮物送俾參加遊戲嘅 fans， 咁啊當然唔可以忘記在場支持你嘅咁多位啦，繼續有唔同嘅歌要帶俾大家噃。